大家好，我係 Wiley 廢話突發，我想繼續咧，即係有一個 Part 2啦，愛潑斯坦電郵嘅解密案啊。因為而家越爆咧就越大鑊，越爆越精彩啊！咁但係時間關係咧，可能即係今日純粹可能係似一個 podcast 咁樣啦，即係講解下其實我哋用咩嘅向度去睇成件事，就過於咧即係要追求一啲好選核、好爆嘅某一啲人嘅問題，甚至可能係純粹係啲嘅係魔鬼儀式、邪教儀式。拜魔鬼教嗰啲咧，血祭或者食人儀式，睇啲真係好刺激啊！咁聽咁，但係其實你背後發生咩事咧？可能呢個係萬世戰爭嘅最後 final stage 都未定嘅噃。咁嗱，時間關係咧，我就係想純粹分享翻咧，哇，差唔多成10幾段啊，即係睇過嘅 IG 短片啦，一啲嘅點評嘅。咁去講解下究竟我哋點樣一齊去了解呢件事，咁冇可能咧喺短短20分鐘裏邊完全講晒嘅，係需要你自己去 fact check 嘅。咁照道理啦，一樣我就將我自己縮細，不斷縮細。好，咁第一段咧，大家睇到啦，咁就係 Charlie Kirk 個死因咧，就終於就清清楚楚啦。咁佢自己都講出即係點解死。咁當然啦，佢都有好多嘅問題咧，應該係揦着咗啦唔同嘅權貴嘅嚇。咁我哋而家去播一播。Was not a financier. He was not a hedge fund manager. Jeffrey Epstein was a key player. 即係唔單止係啲純粹就係啲財務嘅planner 咁樣樣，其實本身一個普通嘅數學老師嚟嘅，佢突然間一夜可以富貴咁樣樣嚇。咁當其時咧，即係我幾年前聽一啲唔同嘅網台啦，咁大家都唔係好明白點解啦。咁但係而家透過咧。即係Department of Justice 司法部咧，就將嗰種證據300萬個電郵啦，同埋唔同嘅影片咧係流出公開俾大家睇嘅時候咧，咁證據確鑿就知道佢嘅資金來源喺邊度啦。咁就係正因為佢捉住咗咁多唔同嘅權貴名人嘅痛腳咧，咁Charlie Kirk 佢都話咧，即係差唔多成個即係國會 Congress， 咁你話民主黨嚟講咧特別 friend 啊嘛，同 Jeffrey Epstein， 咁半個國會嘅裏邊都受佢嗰個嘅係 blackmail。OK， 佢嘅勒索總之一日去過佢個島玩，佢就知道你籠嘢佢知道佢玩啲未成年嘅，甚至如果你真係參與埋咧佢嗰啲邪教儀式嘅時候咧，可能有牽涉到殺人啦，牽涉到食人啦，等等嘅時候咧，咁你一世都冇人行噶啦，你都要聽咧 Jeffrey Epstein 至第一見到 Jeffrey Epstein 背後嘅大老闆。OK， 咁Prince Andrew 嗰度咧，其實已經係完全講俾大家聽咧，背後嗰個大老闆係咩咧，全部都係有關係嘅喺度。咁但係當Charlie Kirk 嗰度咁清楚嘅時候咧，咁佢真係俾人哋滅聲啦陰公。因為Jeffrey Epstein 咧應該係源自於係2008年講咁上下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冒起㗎啦。所以其實喺差唔多已經係20年嘅裏邊咧，佢係可以即係操控幾多人就話帶你去玩，但係當佢有你呢個痛腳嘅時候咧，咁啊慘啦，你要受制於佢啦。咁我上一次嗰段片咧，咁你睇到點樣去恐嚇Bill Gates 啦Bill Gates 大把污糟邋遢嘢，可能嗰兩封咧即係純粹係即係冰山一角嚟嘅啫。咁你之後你就會睇到其他唔同嘅名人啦咁即係第二日就有啲即係老外嗰啲已經解讀嘅 Prince Andrew 嗰啲啦。你諗下去到英國皇室都玩得咁大喎。即係我想講嘅係咩咧？千祈唔好只係純粹停留咗喺呢個官能刺激嗰度哇好爆啊！哇邪教儀式啊！哇殺人啊！乜啊！咁啊停咗完咗，咁你就得忽略咗咧成個歷史同埋背後成個架構個 system 嘅問題。咁當你睇到個 system 嘅時候，陣間會播其他影片咧，即係甚至可能你去講到凡係告發荷里活裏邊咧有依啲係戀童嘅情況或者醜聞。所有人差唔多都係不得好死㗎，差唔多不得好死嘅。依家包括咧係戴安娜咧，佢嗰度都有講到嘅好多人即係你要想爆料前咧，咁你就死咗啦。咁好多時候咧，我係冇絕對證據啦，咁就啲人就會話：你呢個係 conspiracies 係陰謀論。咁但係依家咧係司法部有一次過300萬封電郵咧，咁依家就唔係陰謀咯唔係陰謀咯。真係嘅喎，你美國the most powerful people on the planet， 你美國呢個嘅經濟體啦，佢軍事嘅力量呢啲唔需要講㗎啦。咁如果你仲喺國會入邊任職嘅時候，佢竟然可以控制你呢，咁咪即係可以控制咗美國係嘛？好，咁呢個第一段
我想講解，一個係引言啦，咁又係逐度去點評啊嚇，逐步。好，睇一睇呢個先。佢呢個 YouTuber 都聽好多次嘅，咁佢又冇講到佢個消息來源咧，點樣知道George Bush 布殊就有呢種參與呢種儀式食人。咁講真，你可能睇電影餃子嗰啲咧阿楊千嬅要青春常駐啦，咁就將嗰啲胚胎啊等等咧就咁運落餃子嗰度食，咁樣諗住青春常駐。咁呢套電影就叫餃子啦又話有啲不同人嘅不同原因咧，佢哋可能都會食胚胎啊或者 BB 啊等等。咁可能佢哋當話就話呢啲係流產咗㗎啦，咁但係點都係人食人啦，係咪咁我哋再解讀落去。But there's the George Bush eating the. There's actually. So are you telling me that there is a possibility that there is a satanic pedophile? 都好小心講嘅。你話係咪有實質證據咧？我哋未有但係司法部佢夠膽咁樣流出嚟嘅時候咧，你話司法部有冇依家等大家驚一輪先，等你驚完，尤其是係真係喺荷里活裏邊咧。嗰啲嘅 secret cult 佢嗰啲嘅異端，甚至係啲嘅邪教組織啦，或者佢哋啲崇拜魔鬼教咁樣啦。佢裏邊除咗係戀童之外咧，佢仲有啲駭人聽聞嘅殺人食人案件咧。佢哋一定會係驚到騰騰震啦。咁佢哋呢個過程裏邊一定會露餡啦。可能我驚，喂，我哋依家點算啊？咁樣可能 A 打俾 B，B 打俾 C， 不如揾下 D 幫手。成個網絡再抽出嚟。咁成個過程裏邊咧，可能已經係不斷被監視啦，被竊聽啦，被錄音啦等等。因為依家係司法部係要查啊嘛，咁所以就完全喺法理上邊咧係站得住腳，係要對付佢哋搜證。咁除咗不斷搜證之外咧，過去已經有咁多見證人啦。咁你今次300萬封電郵咧，比當年嘅希拉里嗰個嘅電郵泄密更加勁。當年嘅希拉里電郵泄密咧，佢用咗好多嘅符號啊，用咗好多暗示用咗好多嘅代號啊，可能講 pizza， 我哋叫做 pizza gate， 一個 pizza 門嗰時你如果喺 YouTube 講嘅時候咧，佢會黃標你嘅，甚至可能即係鏟咗你。我今次講得咁白都會可能。咁但係個問題係佢今次唔係用代號啊嘛。上次 Bill Gates 嗰個講到明即係愛普斯坦同阿 Bill Gates 講你要我刪除嗰啲關於係你有 STD 你有性病嗰啲電郵，邊得㗎？唔啱規矩喎咁嗰啲，即係其實佢講得好白嘅，唔使用代號啊。所以今次呢300萬封電郵咧超爆，真係超爆，即係點解讀都解讀唔晒，真係要等啲老外喺度睇。That's raping young girls, forcing 強姦啲後生女， them to give birth, 就令到佢哋即係懷孕啦，生下細路仔。And then taking the babies, and then sacrificing and eating the babies. 然後就攞咗佢哋啲嘅 BB 咧，就去獻祭啦。咁佢獻祭過程咧，仲係包括食咗佢嘅。咁我不其然又想起即係細忘村啦，第一季啦。咁講真，你細忘村嗰個係虛構嘅啫。第二季就唔掂，我都睇唔晒完成。第一季係非常好嘅，個故事都係咁樣，即係佢將村裏邊啲女仔咧，即係佢係早產又乜都好，已經話俾個媽咪聽，個 B B 死咗，其實未死。咁抱走咗佢就做咩咧？就做呢啲嘅私下一啲嘅宗教儀式咯。咁又係送去品神啊，食咗佢啊等等咯。咁呢個係細忘村嘅故事。咁但係依家咁睇咧，咁美國就真係。即係喺一啲嘅上流社會裏邊啦，即係 IY Shuts 嗰啲我都有嘅，佢哋有一啲嘅culture，有啲嘅邪教嗰個嘅儀式嘅。咁好多時候你根本冇真憑實據，你話佢哋唔到，你吹佢唔脹，就算你講咗出嚟嘅時候，人哋都係聽故事咁聽啫。哎呀好選核啊，哎呀聽出耳油啊，仲有冇啊咁樣咁但係而家我都係嗰句啦，如果你有咁300萬封電郵咁爆出嚟嘅時候咧，咁嗰個可信性就高好多咯喎。同埋今天我哋冇可能有證據嘅，我哋一定要等司法部嗰邊嘅。Like 呆咗都點講啊？黐線嘅真係。All these babies, nobody knows what.
因為陣間再播一啲當事人嘅影片，或者有啲係再直接少少嘅第一身見證人，咁你可以再自行酌量啦。咁我想講係咩？其實人係可以選擇成為禽獸，人都可以選擇可以成為一個天使咁樣嘅咁但係依家睇嚟咧，荷里活裏邊有好多係禽獸啦，獸心病狂啊，或者係衣冠禽獸啦，喺外邊咧就係道貌岸然，但係私生活嘅裏邊咧就哇唔係亂七八糟啊，根本係魔鬼一樣。好，另一段呢個咧，呢個犀利啊！我自己覺得嗱，佢話就話啦，呢個係 Catherine 唔知乜嘢，係英國前首相某一個首相個女嚟嘅，咁就童言無忌啊，咁先恐怖呢個就話到爸爸咧要去參與呢一個儀式咁咧無獨有偶咧，其實Prince Harry 咧喺佢嗰個自傳 Spare 裏邊咧都有講過一個片段咧，又係同血祭有關係嘅Prince Harry 講嗰樣嘢咧就冇去到咁爆咁咧佢講到佢細個嘅時候咧去打獵，咁成功打獵咗隻鹿啦，咁又有個僕人嘅即係你講嘅管家啦，好似 Alfred 嘅個管家咁咧，蝙蝠俠嗰個啦。咁喺佢面前就即係劏開隻鹿，咁可能諗住即係可能即係將佢洗乾淨拎翻走咁樣拎翻去煮大餐咁樣，點知唔係喎？劏開咗個肚之後咧，就擁阿 Harry 個頭落去咁佢差唔多去到窒息嘅時候先拎翻佢出嚟。咁我同佢講：唔使驚，呢個係一個儀式嚟嘅啫。哇！佢嗰成身血啦，好驚啦，細路仔嚟嘅啫嘛。咁佢即係即係咁嘅意思係咩咧？其實有時啲皇室貴族佢哋有一啲好奇怪嘅傳承咗嘅一啲嘅儀式甚至係非常邪門嘅。咁頭先嗰個血祭啦，咁呢一部分咧，呢個係過於血祭㗎啦。咁唔想聽又唔好聽，我應該係出警告。佢話第一次做嘅時候好鬼驚啦，然後嗰個記者問佢做咩啊？你留意下佢講咩好平常啫嘛，好似切菜咁樣咯。你斬生菜係斬生菜咯。但係依家唔係斬生菜係殺 BB 喎。爸爸捉實佢隻手第一次嘅時候就切落去。佢捉實我隻手咁樣做，咁你會話哇邊有可能邊嚟㗎？喂，你唔記得咗嗰啲邊啲人係好 welcome 啲非法移民啊？點解咁 welcome 非法移民啊？除咗咧可以有更加多非法選票嘅啫之外咧，咁你仲有唔同嘅人礦啊嘛即係你諗下啦，一個男嘅一個女仔人生路不熟嚟到你嗰度，哇！將佢禁室培育又係真係將佢當牲畜咁看待逼佢生產，佢生出嚟嘅你根本冇任何嘅戶籍根本就冇任何嘅記錄證明佢係存在於世上，所以嗰班人可以做乜都得要殺要窩啦，而家一樣啦。咁正正就係咁嘅情況。依家唔係講緊咧，即係誓忘村第一季個劇情喎。依家真係講佢喺度複述緊係有啲咁嘅事。頭先我都話咯，我哋冇一個最第一手嘅資料實質嘅證據我哋冇嘅，依家只係司法部俾我哋嘅啫嘛。咁但係我相信呢啲片都係司法部嗰個流出嚟嘅。如果唔係咧，冇可能呢幾日咧，哇海量式好啦，嗱，示範俾我睇下，你睇下靚妹仔，佢真係當切生菜咁樣咁代表咗咩啊？即係代表咗佢已經做過好多次佢已經冇咗良知佢第一次嘅時候仲識驚，佢慢慢做到都工多藝熟咯，係咪好似以前啲劊子手咁樣，你第一次叫佢啄嘅時候，梗係驚啦。你啄多幾個，日日都啄嘅時候，都冇感覺㗎啦。咁一樣啦，殺人如麻就係呢個意思啦。你冇諗過係個細路女殺人如麻捉實，哇！仲唔係一下你要成個切出嚟成個頭。佢講咗啦，我更加大個嘅時候，我就更加習慣啦 ，more used to it。得意就係咧，似係阿爸爸咧隱瞞咗媽媽，咁偷偷地咧就帶佢
去咁樣做呢個儀式嘅。咁當媽咪知道嘅時候就同佢講：咁唔啱㗎，唔好做啊！咁我唔知道之後有冇離婚啊諸如此類啦，甚至佢係咪真係一個前首相嘅女咧，都要搞清楚。但係當中嘅童言無忌係真嘅，當中佢已經殺人如麻都係真嘅嚇。咁當然你可以話：呢個係全部一個嘅稿嚟嘅啫，有啲天才童星噶嘛，好好戲噶嘛，可能而家係做戲嘅啫。嗱，究竟呢個係做戲定係佢個親身見證咧？你自己選擇啦。咁當然我哋再繼續等咧，司法部喺度爆料嘅時候咧。咁啊，一定係真相大白啦！佢開始有啲越嚟越亂啦。咁我慳啲時間啦，爸爸就話要去面對佢嘅恐懼啦。好啦，我最後面對佢恐懼。咁我記者問佢：咁即係點啊？點樣面對恐懼啊？咁佢就話：我唔再殺啦。個面對恐懼唔係繼續殺。咁佢咁講啦。咁就好，時間關係咧，你可以自己再去睇嘅。咁我就要係繼續飛啦，又要飛啦，睇下先。咁如果咁樣睇唔晒喎，諷刺，睇下先，好睇咗。諷刺係咩咧？你嗰個時候，奧巴馬2016年咧，即係頒咗個大獎啊，俾阿 Bill Gates 啦，就話咧，就係呢個咩大獎咧 ，Medal of Freedom 自由徽章就係讚揚佢咧，同女性同埋小朋友嗰個嘅即係和平相處等等啦。咁但係如果你而家咁睇，佢點樣惹性病㗎？就係同一紮俄國女郎玩啊嘛，咁你個 email 就講係俄國女郎啫，成年未㗎？唔知喎。咁除咗俄國女郎，仲有冇其他啊？唔知喎。咁你可以自己再去推敲啦。咁但係奧巴馬頒獎俾佢哋嚇。好，呢個緊要啦，呢個都你會睇到啦。侵好嘢啊！有時我自己覺得，當嗰班自由派，不過侵係玩佢哋嘅，侵點樣引蛇出洞咧？可能就話：你哋唔好借追 Epstein 啦！呢個即係民主黨，即係民主黨諗出嚟嘅一個嘅一個 hoax 係一個騙局嚟嘅冇一個 client list 嘅冇顧客名單。你唔好再問我顧客名單啦，我哋一齊向前看，放低 Epstein Files 咁，跟住又一齊講翻民主黨，哇！好似如獲至寶，捉咗句説話鬧爆佢啦！你梗有隱瞞，你梗身有屎，你梗有份咁依家聽翻咧 FBI 嘅 director 講乜嘢 ？FBI director None. If there were, I would bring the case. 依家所有嘅料，我哋依家所有嘅料，我哋等咗咁多年可能有時你上 YouTube 嗰度聽唔同嘅 YouTubers 講嘅愛潑斯坦案點樣獄中自殺，應該被自殺嚟嘅，咁撲朔迷離。咁我哋冇任何證據除咗司法部 OK 同埋 FBI， 佢哋有嘅就拎出嚟如果唔係我哋冇得睇嘅。Yesterday.That he trafficked to other individuals, and the information we have again is limited. 同埋喺度講咗啦，有40個咧，因為涉事嘅啲小朋友咧，或者係未成年人士咧，即係宣誓下咧作證嘅。咁你配合埋咧頭先嗰啲白紙一字，即係嗰啲嘅電郵啦，即係好似聖經所講，佢哋嘅説話去證明佢哋嘅罪出嚟。依家唔係人哋把口話你有罪啊！係你自己打出嚟嘅時候有罪啊嘛 ！Bill Gates 點樣同即係愛潑斯坦嗰個理論周旋喺佢個説話裏面就知道佢自己領嗰嘢，亦都時時咧就幫襯愛潑斯坦做咗 friend， 點知之後就即係反轉豬肚就係屎啦！咁依家佢就話啦，有新嘅證據喺佢哋度 ，OK？ The answer is no one. For the information that we have in the files. In the case file.所以係一切都喺 FBI 同埋喺司法部嗰度，咁我哋就拭目以待去等待啦。
就好似外星人爆料咁樣樣，即係如果唔係美國軍方願意承認同公開，我哋鬼知咩？即係羅斯威爾1947年7月8號至今79年啦，我哋都可能一頭霧水嘅。但係如果當佢2019嘅時候開始爆呢，即係73年啦73年嘅裏邊，我哋都係一頭霧水。咁但係而家願意承認、願意爆，我哋就知道啦。咁而家一樣啦，佢而家有嘅資料 ，OK， 搞清搞錯之後，慢慢公開嘅時候咧，亦都唔影響嗰個嘅司法審訊程序啦。我哋就會知道越嚟越多啦。咁啊，真相只係得一個，一係班人有戀童，一係班人冇，一係班人有參與咧，呢啲係崇拜魔鬼儀式；一係就冇參與咧，去崇拜撒旦嘅儀式嚇。好啦，頭先我聽完個細路女嘅見證咧，呢一個應該係當其時都係女星嚟嘅。我唔知係咪有心理學底咧可能係有心理學底，但係佢嘅説話咧係都好震撼嘅。佢就係講緊咧，其實我睇佢個款咧，嗰時 Tucker Carlson 仲咁後生，我諗都成20年前啦。因為 Tucker Carlson 發晒福㗎啦，佬嚟㗎啦。咁佢哋講翻荷里活嗰個問題，但係當佢講嘅時候咧，大家都唔信佢。但係我哋今天用翻有300萬封電郵嘅角度，同埋頭先你聽咗咁多唔同嘅見證嘅時候咧，佢講嘅嘢係真嘅喎。嗱，我唔清楚佢因為佢冇講到呢個女星個名，但係就話咧佢講出嚟之後咧就消失咗啦佢應該就係 entertainment business 嗰度嘅，都做得耐嘅 entertainment industry 做咗好耐啦。咁所以即係 Tucker Carlson 先話有資格去講，同埋佢應該有讀過心理輔導啊，諸如此類You know they eat babies. That is not bullshit. 我唔使解釋啦，呢兩句。They're full-on vampires. 即係佢 full on vampires，即係好似吸血鬼咁樣樣咁仲係灑血食人肉嘅吸血鬼。And everybody still thinks I'm crazy, but I'm not crazy. 當係咁講嘅時候，荷里活有一批人咧，佢中意咁樣係殺人如麻，中意係食 BB 嘅時候，佢頭先話 Tucker Carlson 你唔好咁望住我 ，Tucker Carlson 都喺度苦笑，哇，好難頂喎，邊個信啊 They're full-on vampires. They love the taste of human flesh. 哇！佢哋根本同即係根本同係吸血鬼無異啊！佢哋喜歡咧人類嘅肉 ，OK， 食人肉。They drink human blood. 飲人 They 血。 do, Tucker. Stop 真㗎，得㗎，佢哋真係食人肉㗎，飲人血㗎，你唔好咁樣望住我啊！ staring at me like that. Freaking me out, man. 你嚇親我啊！咁你嗰個年代聽你就係當好損核嘅陰謀論咯，冇證據啊嘛。So many kids that I was in mental institutions with. 佢喺精神病院嘅時候咧，尤其是係一啲有兒童有嚴重精神病嗰啲咧，都係從一啲嘅異端或者呢個邪教裏面咧出嚟嘅Over the years, they are all from those cults, and they've covered it all up. 佢哋好容易咧，即係掩蓋佢真相嘅啫，即係話佢哋癲咗咯，係啊，話佢哋癲咗嘅時候最簡單咯，係啊，咁有啲唔同嘅地方都係咁噶啦，話你癲咗，話有精神病捉咗你。咁你又冇去負啦，你唔可以繼續指證佢，你指證佢都冇用㗎，佢當你癲啫嘛，大家當故事咁聽。好，咁所以其實，但係你今天用今天嘅向度，所以我話啦，讓時間驗證，讓證據説話。咁呢度咧，好多都係佢想公開嘅時候堅嘅。咁佢個車禍死啦，即係 Fast and Furious 啊嘛，咁死於車禍。但我覺得最震撼反而係 Linkin Park 個主音嘅，因為真係正正常常，佢講到明係會爆啊，講到明係會爆大鑊話到真係荷里活咧有啲戀童醜聞，但係就咁死咗喎俾人滅口啊！其實有時話一個人濫藥係最容易嘅，你點知係佢自願食定係逼佢食嘅啫？即係佢灌佢飲醉酒又即係揸車衝落海嗰種一樣啫嘛咁同個 friend 傾，佢講到即係戴安娜嗰個又係。你揾一個啱啱又醉酒佬，又喺隧道裏面冇監控，又仲要一撞要撞到佢，即係有唔同嘅咁多唔同嘅因素因子放在一起，你先至可以咁樣係搞掂咗戴安娜。即係成件事，你話係意外，咁而家睇翻轉頭咧，都幾難令人相信。佢擁有證據唔出奇嘅，因為嗰時候要自由啊嘛，咁佢。
應該手上面都有啲嘢。咁佢又係啦，佢嗰時唔想打假波，我聽翻Brian 唔想打假波，好多，所以其實我依家都驚，即係啱有個曉舌嗰個咪企喺阿侵侵嗰邊嘅 Nicki Minaj。咁你話 Donald Trump 你就即係全天候24小時咧，即係頂級嘅特工保護佢啫。咁但係你 Nicki 你一個普通人咁我諗佢即係請多啲即係保鏢先得。如果唔係咧，佢一陣間都係成為嗰批人嘅陰公。咁我好欣賞 Nicki 啦。講真，佢好多歌咧，其實我都覺得好選為好正嘅，粗口爛舌嘅。咁但係你去到一啲大是大非嘅時候咧，佢又斯斯文文嘅喎 ，OK 喎，係啊。咁同埋佢係要抵受成個即係差唔多成個荷里活工業俾佢嘅壓力啊嘛。即係所有嗰啲藝人都真係偽嘅咁但係佢真係真心企出嚟，都係嗰句咯，即係好似好基姐話齋。咁你民主國家、自由地方最好處係咩呢？其實你應該可以因着唔同嘅原因、理由呢，你可以轉變你立場啊。本身阿 Nicki 係反侵嘅咁但係佢依家睇清楚阿侵嘅時候咧，反而係成為忠實嘅支持者。咁佢冇慫動任何人去搞暴力示威去反 ICE 啊嘛。但係睇翻嗰班即係所謂即係民主派liberals 嗰班人一唔妥嘅時候，佢就話要搞革命要殺人又乜又乜即係佢哋根本都唔係重視珍惜生命。邊批重視珍惜生命？你自己睇到啦。即係當 Charlie Kirk 死嘅時候，右邊我簡稱叫右啦。有冇話係又燒車胎又放火打家劫舍乘機搶劫冇啊嘛。但係你睇翻依家反 ICE 嗰啲搞到亂七八糟邊係真係珍惜生命、重視生命邊係真係嚴守個嘅真正嘅法治精神咧？咁你自己諗啦，係咪啊？咁而家 Nicki 一樣啫嘛，佢其他片都有督爆咗，佢知道你哋班人都係戀童嘅，有啲佢講出嚟喎。我哋唔好忘記頭先有一批藝人死咗㗎啦喎。所以我好欣賞佢嗰個勇氣同埋佢面對嗰個壓力好難嘅。你跟風幾時都容易㗎啦，一窩蜂幾時都容易㗎，係嘛？但係你要逆流而上嘅時候咧，你擇善固執係好難嘅。但係佢依家做到其實侵都係做到唔容易㗎。好啦，時間關係咧，可能我未必可以播晒所有嘅片嘅。咁呢一個好耐以前都睇過㗎啦，就17歲嘅時候I was on my own and I needed help. 佢係其中一個咧，即係受害人啦，就俾Jeffrey Epstein 咧就騙去呢個嘅性愛島嗰度啦，即係多次嘅性侵啦。咁嗰個時候咧，佢自己一個女仔Jeffrey Epstein 係帶佢搭直升機咧，你未搭過啊嘛，咁好開心，所以影咗頭先嗰幅相。Jeffrey Epstein preyed upon me. Prey upon me， 就即係睇中咗我好似睇中嗰個獵物咁樣He put me in a vulnerable and dependent. OK， 即係令佢有一個脆弱咧，有依靠佢佢都唔識揸直升機㗎啦。咁所以點都係要聽晒Jeffrey Epstein 之笛，仲去埋佢個私人島添，咁你就大鑊啦，係咪啊？咁所以即係肉隨砧板上陰公。Situation and took advantage of me. 佔佢便 I was 宜。 only 17 years old. 17歲。I was a little girl. The photo is of Jeffrey Epstein and Tila Davies. It is Tila's first time on a helicopter. 因為呢度仲未發生事啊嘛，但係跟住落嚟就陰公咯。They are flying over the United States Virgin Islands. She is smiling 喺處女島 because 上 she 面 did 飛 not yet realize that he had a predatory plan for her. 有成套嘅一個即係捕獵計劃慢慢玩佢陰公。Ultimately, he raped and sexually assaulted her frequently. 係多次強姦同埋係性侵佢即係兩樣嘢可以唔同嘅，不過而家唔講得咁清楚啦。咁總之就係、無論係精神同肉體啦，都係咁樣去侵犯去虐待佢啦。In a variety of places and settings. 唔同地方、唔同場景。Including by trafficking Tila to his homes in New York. 陰公咯，即係唔單止佢自己享用喎 ，trafficking 咧，即係將佢偷運到唔同嘅地方即係將佢當係一個貨品咁樣嘅陰公。即係你嗰班民主黨嗰啲
你真係咁重視、咁珍惜女性權益嘅時候，有呢啲嘅時候唔記得大鑼大鼓咁樣去示威、去吶喊。點解唔示威吶喊啊？因為 Jeffrey Epstein 係你哋個 friend 啊嘛，你哋班人時都係雙重標準嘅，即係佢哋角度好得意嘅。佢有啲人覺得唔係人嚟嘅，即係譬如一啲普通嘅美國公民嚇，俾非法移民殺死咧，佢哋冇聲出嘅，唔出聲嘅嚇。喺佢哋眼中咩先係人咧？就嗰個古靈精怪嗰個阿 Good 啊，個古靈精怪 Alex 啊，你自己不斷咁樣係違反警方合理指令嘅時候，你仲係 Alex 仲射成支槍，有晒子彈帶上去嘅時候，喂，你咁嘅款，你對着幹，你有悲劇發生，你唔賴得人啦。若嗰班人咧就大張旗鼓、聲嘶力竭咁樣吶喊，話要平反等等，咁呢啲咧我冇見過佢有喎嚇。伊朗3萬人死咗啦，佢哋有咩表達啊？冇。好，時間關係咧，要再去飛一飛啦，未必睇到咁多。呢個值得講嘅呢個 post， 呢個 post 咧冇一個年份添，蒙咗少少。上年11月14號啊，上年11月14號咧，阿 Trump 講咩咧？就係頭先講話，大家向前看啦。呢一個咧，即係大家都只係想要Epstein 嘅 files。我哋但係依家面對有好多問題啊嘛，國家面對好多問題喎嚇。阿 Joe Biden 嚇整咗咁多問題出嚟，放咗咁多 illegal immigrants 入嚟嚇。咁但係你只係要 Epstein，呢一切咧都係自由黨做出嚟嘅一個嘅騙局 ，OK？ 即係大家都夠成年啦，你可以做一個決定嘅放低。咁點解突然間俾大家睇咧？呢個係 perfect fake。佢叫大家放低嘅時候，其實根本司法部就係即係開行火力嚇，開晒 turbo 嚇，要處理咗300萬封嘅電郵，係咪啊 ？FBI 都係，所以你估佢唔到嘅。有啲聲留言咧就話，又話去解救呢個伊朗人民嘅水深火熱之中嘅，講咗咁耐2個禮拜啦，都冇行動。講真啊，美軍行動你知道呢個就唔係美軍行動啦，係咪啊？咁但係死好多人係真嘅，冇人想死係真嘅。但係如果既然都犧牲咗嘅時候咧，咁你梗係要得到最大個效果啦，係咪啊？咁但係當中背後嗰個千絲萬縷咧，唔單止係為伊朗，亦都唔單止為伊朗人民嘅，其實真係為咗成個人類嗰個文明進程啊！即係總係有一啲嘅地方咧，總係有啲嘅文化，譬如頭先嗰啲咁樣嘅邪教組織啊嚇。即係拖住人後腿嘅，或者反人類罪行組織啦，簡單啲啦嚇，未必係邪教嘅，即係未必係邪教犯下反人類，咁亦都可以有唔同嘅組織，可以係犯下反人類嘅，咁嗰啲一切都要連根拔起，即係願主再來啊！即係你睇到其實差唔多係最後一個對壘咁嘅樣，即係你諗下，即係植根喺荷里活咁耐嘅一啲嘅邪教組織啊，佢不嬲你都冇去扶啊，依家係侵一次過爆晒出嚟。即係佢係如佢承諾爆晒出嚟喎，咁你仲唔多謝佢？不特止仲繼續話佢喎。你收佢嗰班民主黨係話有啲人你根本雙重標準到咧，開頭就係咁話侵噶嘛。睇下你嘅身有屎啦，唔敢公開你。好啦，依家公開咗咧，哇就當佢哋自己嚇到身有屎啦。咁但係當然有啲人又繼續喺度話侵啦，想將個槍頭指翻向侵啦。但係頭先我提咗咯，唔好只係喺個感官嗰度得着滿足就算，你應該去嘗試了解成個 pictures， 成個系統係點樣運作嘅咁你先知道世界發生咩事啊嘛，咁你先可以做到一個正確嘅判斷啊嘛咁時間關係咧，我諗我都差不多啦我諗都停喺度都。還可以吧，係啦，好啦，咁其實花咁多時間我嚟做乜嘢咧？其實正都係想話即係大家去點樣去了解你所得到嘅資訊啦，即係唔好純粹只係停留喺個官能刺激嗰度啦，或者當係睇一啲奇情片啊，或者聽一啲嘅奇情 podcast 就算啦。反而你係要明白，哇！呢個係一個正邪對壘。真係對着個人嘅喎，我頭先都講啦，有唔同咁嘅想嘗試爆料嘅正義感嘅藝人咧，都有時即係肯逆流咁樣咧，對住即係一大群咧，都係話支持反 ICE 啊，甚至係私生活咧都係好混亂嘅人啊，佢裏邊好多係戀童者啊、戀童成風嘅荷里活啊，同佢對着幹係好難嘅。
你點知你他日係點樣啊？甚至生命有威脅嘅。但係就係一批佢 Licky 嗰個嘅 rapper 咁樣，我係好欣賞嘅嚇，即係去擇善固執。咁但係同一時間，大家唔好忘記呢個戰爭 OK ongoing 嘅，未完嘅。咁冇辦法，即係去到呢度，即係只可以話用翻啟示錄最後一句就係、我願你來，主啊求你快來，頂唔順搞唔掂。我相信我之前都同個 friend 講嘅，即係依家一刻咧，你會睇到好多嘢好似係侵侵贏緊嘅，係嘅喎，真係好多嘢喺度贏緊嘅喎，收緊網嘅喎。但係你難保，即係聖經佢講明咗有一刻係輸到 PK 嘅，我哋好似 Charlie Kirk 被謀殺咁樣嘅，係輸到 PK 嘅。聖經一早講咗嘅，係啊。咁但係去到最後咧，即係神先出手，又係都似好似伊朗嗰個咁嘅情況啦。點解要基督徒受苦啫？即係我哋講緊唔係講耶 L 嗰啲喎，係即係真正真心服侍神嘅基督徒喎。其實成扎都係信耶穌嘅，你留意下，即係成扎 Trump 嘅團隊都係信耶穌嘅。你睇翻佢哋點樣去悼念啊 Charlie Kirk 個喪禮嗰度咧，成扎都信耶穌。咁但係一調翻轉咧，亦都荷里活你有成扎咧係敵基督嘅，唔信耶穌嘅。信撒旦嚇擺到上台㗎啦，或者你唔好理佢信乜啦，總之係反人類嘅去做嘅嘢 ，crazy。咁但係成幅圖畫、成套劇就放咗喺你面前啦，你會純粹係到即係睇劇咁睇就算啦，同你完全冇關係，定係話當你睇個劇嘅之後，你會有啲嘢有反省，你要做一啲決定，即係對你嘅人生係好緊要嘅咧嚇。你唔好係企咗喺魔鬼嗰邊，你唔好係企咗喺同個魔鬼搖旗吶喊嗰邊嚇。如果非常分享，請 like、share、subscribe，多謝各位，拜拜。如果請你自行 fact check，拜拜。